大家早晨，歡迎大家嚟到星期六新出發嘅力量。今日我哋講行動篇，Align your action，付出與之匹配嘅行動。唔知有冇朋友係第一次入嚟呢個 Zoom？咁呢個 Zoom 我哋主要係講顯化嘅。顯化裡面嘅話咧，有4個步驟，好簡單。首先我哋講咩叫顯化？顯化就係將你心裡面好想要嗰樣嘢，用你超級強力嘅意念同埋你與之匹配嘅行動，將佢實現喺現實生活當中，呢個就係顯化，係咪好簡單啊？一聽就明，係咪？一做就快。咁第一 part 咧，我哋就講咗咧清晰嘅目標。如果你想了解翻成個顯化係點樣一回事嘅話咧，你可以聽翻之前嘅錄音。咁標題上面都有寫明係一啲咩，或者你由第一個禮拜開始慢慢睇，你會比較清晰。咁你就有非常清晰嘅目標啦。咁第二樣嘢咧，就叫做咧，你要堅定嘅相信你得。咁點解你會堅定嘅相信你得咧？係因為你好清晰點解你要實現你呢個清晰嘅目標。咁使唔使好偉大啊？拯救人類啊？或者我要做億萬富翁啊？咁又未必一下子去到咁樣嘅。即係例如我好想瘦。我想瘦10 kg，我真係好想瘦10 kg，點解啊？咁樣咁嗰日有個朋友就分享，佢話因為我媽媽好肥，咁亦都因為肥胖呢件事情，直情咧係公立醫院要叫佢做縮胃嘅手術，咁而好似瘦咗一陣又反彈翻啦咁樣，咁所以我好想我自己用一個安全嘅、健康嘅、科學嘅方法減咗10 kg 俾我媽媽睇到。然之後，我想佢嚟用安全嘅、科學嘅、健康嘅方法嚟減肥。哇！你諗下呢個 why 點解你要瘦10 kg？呢個係咪好清晰啊？咁所以佢好有動力啊！即係佢堅定嘅相信自己得，因為佢一定要得，唔可以唔得。咁呢個就係你要自己揾到自己嘅 why。其實真係要諗下嘅。唔係我而家叫你諗，你即刻會諗到嘅。揾今日 weekend 啦，揾個下晝飲杯咖啡，自己坐落嚟靜靜地攞本簿，攞支筆。我係中意攞簿攞筆嘅，因為你知道你要將你嘅諗法變。即係出現喺現實世界，最簡單嗰步就係將佢寫落嚟。我陣間會同大家分享一啲我自己寫嘅嘢。我時不時翻去睇翻，我都會覺得真係好好。即係我仲記得我當時諗緊啲咩啊？如果唔係我叫你諗下你上個禮拜諗咗啲咩？你諗唔諗到啊？你係咪諗唔到啊？咁所以點解你一定要實現？Why？然之後，你係堅定嘅相信你真係一定得嘅，因為你個 why，你嘅點解一定要做到好強力啊！跟住第三樣嘢，阿強你唔係痛苦嘅，阿強你係可以幸福㗎。咁第三樣嘢咧，就係你嘅感受已經得咗啦，我已經獲得咗我呢個目標，成就咗我嘅呢個目標嘅時候，我嘅感受，我嘅感受係點樣嘅？你要用呢種歡欣喜樂嘅心情，充斥住呢個心情。咁有機會我哋再講，因為我哋喺顯化裏面咧，你發現咧人係咁樣嘅，我哋會有一個諗法，呢個諗法會令我哋作出選擇，而呢個選擇真係會變成行為，變成你嘅體驗同經歷，而呢個體驗同經歷會俾到你感受，而呢個感受，呢個 emotion，呢個感受會吸引翻嚟你現實生活中真正嘅事實。咁所以咧，感受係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喺顯化裏面，感受係一個 key element 嚟嘅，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咁你要訓練你自己身體感受到你已經得咗啦嗰種感受，咧呢個係有訓練嘅。我初初開始我完全唔清楚，我覺得咁即係點啊？我係咪要全日都好 high 啊？全日都 walking 興奮啊？咁當然唔係啦，你有生活噶嘛，你有工作噶嘛，你有做嘢。其實佢係講緊唔係要你24 小時好 high，係要你好清晰嘅知道你得咗之後係嗰種，例如頭先我哋講減肥，咁你話即係見到自己好靚喎，我好中意自己喎，哇好開心嘅感覺喎，同埋咧都覺得
哎呀好感恩啊，我真係揾到一個好嘅方法啦，揀咗咁多年都揀唔到，而家得咗啦。咁同埋都會覺得好 proud of 自己咯。你睇下我堅持到喎，真係做到喎，真係做咗啲嘢出嚟喎。你睇下，你就咁聽我講嘅過程中，你係咪已經 feel 到呢種感覺？但係其實你嘅身體咧，如果你冇乜訓練佢感受嘅話，其實佢唔係佢識嘅，但係佢唔習慣。去感受呢樣嘢，咁所以咧，你又點樣做咧，令到你嘅身體長期有呢個感受咧？我係會建議大家用一個少少嘅技巧，叫做 manifestation alarm，即係我自己都會咁做嘅。我喺前期開始做顯化嘅時候咧，我會每一個鐘頭，嗱呢個冇所謂啊，我覺得每一個鐘頭比較 reasonable 嚇，如果唔係比較緊張，你每一個鐘頭我就會 set 一個 alarm 係好舒緩嘅音樂。跟住佢就會響，響嘅時候，無論我做緊啲咩都好，我會即刻停落嚟，甚至乎我喺馬路上面行緊，我就會揾一個比較安全嘅鋪面嗰啲門口，我就會即刻停落嚟，眯埋雙眼，好快用半分鐘至1分鐘嘅時間進入到我頭先講嘅呢種已經得咗嘅感覺。然之後，你用你已經得咗嘅感覺去生活，去做你嘅行動。好啦，咁第四樣嘢咧就係如此匹配嘅行動啦，即係嗰個得咗嘅自己，我會點行路、點講嘢、點諗嘢、點同人交談啊、點做出選擇。咁呢個就係行動篇。咁我哋今日就講行動篇啊，所以顯化真係唔難，其實係你肯就得噶啦。只要你跟住我哋呢個星期六嘅課程嘅話咧，我真心地相信聖誕節就係今年聖誕節前，你會送自己一份大大嘅禮物啊！我係好期待緊大家同我分享你哋嘅大大嘅禮物係乜嘢咁樣。咁好啦，咁我哋進入一下今日要講嘅內容。點解行動咁重要？行動係非常之重要，超重要。因為你嘅行動同信念保持一致嘅時候，就意味住通過好實在嘅行動，你係向宇宙展示你認為自己係配得嘅。你知唔知你點解唔做啊？因為你覺得唔得咯，你覺得唔會實現你嗰個清晰嘅目標咯，所以四步，你睇四步係缺一不可嘅。咁你都唔覺得你自己會實現，你梗係唔會做噶啦。有啲人話我拖延啦，我好忙啦，我好咩啦，咁呢排咧我就有個 partner，咁佢咧就即係都喺呢個環境一段時間噶啦，咁我就同佢咧就真係制定咗一啲行動嘅計劃，同佢目標相關嘅行動計劃。咁其實我都相信佢初初開始係有啲懷疑嘅，嗱，好正常嘅。你開始一個行動計劃嗰陣時，你有啲覺得啊，我 mentor 係咪點我咧？話或者我 upline 係咪教我做啲嘢試下得唔得？都唔知得唔得，佢都冇做過，唔知得唔得咁樣。好啦，咁當佢開始去做嗰陣時，咁佢又真係信喎，因為佢諗唔到第二啲方法啦嘛，咁佢咪試下呢個方法咯。咁當佢試下呢個方法嘅時候，其實佢都唔係做足嘅。一開始嗱，你要俾自己有個過程嘅，唔好成日都去批判自己，我做得唔夠好咯，我都未做足咯。唔好咁樣，你要睇到自己做嗰 part，咁我就睇到佢有做喎，佢真係有做喎。咁而過程中係有遇到困難嘅，然之後咧佢就會翻嚟同我傾嗱，所以你要揾到一個你自己嘅事業上面嘅導師或者生活中嘅 mentor，我覺得呢個係重要嘅。我自己都有嘅，我覺得係好重要嘅。我經常諗唔到應該做咩嘅時候，或者唔知應該點諗嘅時候，或者好灰或者冇能量嘅時候，我就會同我 mentor 講啊，點算好咧？咁所以你要有嘅生活中又好啦，你嘅事業當中又好，如果有嘅話係好幸福嘅。咁跟住咧，佢就會翻嚟同我傾。咁傾嗰陣時咧，我哋就又會調整。嗱，大部分嘅調整，你發現都係思維模式嘅調整嚟嘅。咁佢就又會去再做。咁咧，你會發現，我以前成日都話，喂，你好拖啊，拖得好緊要啊。嗱，拖延唔係一個陋習，拖延唔係一個習慣，拖延係一個結果。
咁點解會有呢個結果？係因為佢對於佢做嘅事情，第一佢做嗰件事情，如果唔係佢真係好想要嘅，咁佢咪想拖咯。我想做其他開心嘅事情先咯。咁第二件事情，如果佢唔相信呢件事情係得嘅，咁當然都會拖啦。我都唔知得唔得，咁我費事做啦。你知唔知？比起我乜都唔做，大家通常會更加害怕嘅係我做咗之後衰咗。因為我乜都唔做，咁我就要去話我懶啊嘛。但係我做咗，跟住衰咗喎，哇！真係慘啊，陰公啊，嘥咗咁多時間心機。其實唔係咁樣噶，The universal law doesn't work that way。事實上面顯化裏面完全唔係咁樣樣嘅。咁跟住咧，佢翻嚟啦，佢翻嚟再傾嘅時候咧，你發現咧，佢完全唔拖延啦，佢直情係連佢啲 teammate 啊，連佢啲隊友都 feel 到，哇！佢唔同咗，佢而家追住我哋要時間，幾時出 timetable，幾時出宣傳，幾時有 poster，佢追住嚟啊！點解啊？因為佢行通咗呢個路徑咯。因為佢覺得喂，呢樣嘢真係得喎，真係得喎，真係得喎，但係唔係大家想象中嘅，我做咗10次都得，其實係第一次嘅調整，第二次嘅調整，第三次嘅調整，第四次得地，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得，跟住第五次，咦，真係得喎，第六次，咁真係得噶啦，應該係得噶啦，跟住再向前行，一路跟住又調整，跟住又向前行，咁你發現你覺得呢件事情得嘅，一定得嘅時候，你唔會拖延噶，拖咩鬼延啫？你好想快啲做咗佢，快啲攞到個結果。所以行為同你嘅信念保持一致，係你用最實際嘅行動向宇宙展示我係值得擁有嘅，係一定得嘅。我好相信係得嘅，我相信我值得成功，我相信我值得瘦落嚟，我相信我值得擁有一間好啲嘅居所，我相信我會有一個好錫我嘅男朋友。咁你要用行動，你要用匹配嘅行動去做嘅。咁呢個係因為咧，我哋嘅行動方式即係正係我哋自我價值感嘅直接體現嚟嘅。你覺得你值得，你覺得你可以，咁你就會做噶啦。你覺得你唔得㗎，你覺得呢件事情唔得㗎，咁你就會唔做噶啦。咁所以，如果你有任何一個生活上面目標，哪怕係健康上嘅目標、減肥上嘅目標、學業上目標、工作晉升上面嘅目標、生意拓展上面目標、人際關係、夫妻關係、親子關係上面嘅目標，你都可以通過咧顯化嘅過程去達到嘅。行動嘅天地係恐懼，驚，好驚，我真係好驚啊！嗱，行動也是治癒恐懼嘅最佳配方。雞同蛋嘅故事嚟啦，係咪？我真係好驚喎，係啊，你咪驚住做咯。咁但係真係好驚點做啊？咁都會更加要做咗嘛？我係咪就開始有各種各樣咁樣嘅聲音開始糾結啊？係咪好糾結啊？其實人人都識嘅，你識嘅，唔使我教你，你都識嘅。有冇好驚好驚？都繼續去做，做咗之後發現，原來都唔係咁驚啫。星期四 PDC 嘅時候，Lucas 分享得好好即係佢就係我唔做，但係我真係決定咗一定要做嘅時候，我死都做啦。你做咗之後發現，原來好簡單喎，唔好意思，真係好簡單喎。喂，再做嘅時候，發現越嚟越得，越嚟越得咁樣。咁我自己都有咁嘅經歷嘅。我上年去滑雪嘅時候，其實我滑過好多次雪，好失敗，係跌到咧，哇！真係慘烈啊！咁上年再去滑雪嘅時候咧，其實我自己心裏面都係有好多恐懼啊。我覺得跌咗點算啦，同埋都唔晒年紀啊，你好多 limiting belief 啊。好多局限性嘅思維。7月4號嗰堂星期六，我哋有講局限性思維對於我哋嘅捆綁。其實我都有嘅，但係我最終咧，我清晰嘅目標，我要去滑雪。點解我一定要學識滑雪啊？因為冇辦法，我屋企3個男人都中意滑雪，咁我有咩辦法啫？咁唔通我喺屋企自己睇書咩？咁樣咁所以，冇辦法之下，我都要一定學識滑雪。你睇下嗱，呢個動力。係咪？我係被點樣？俾現實即係我就一定要 bow to the reality。我要屈服喺現實面前，我一定要做樣嘢。跟住我就覺得我得㗎，我真係得㗎，我一定得㗎。
我就鼓勵自己。咁事實上面得唔得啊？好開心嘅經歷，係好開心嘅經歷。我遇到一個非常之好嘅教練。我想話你係咩行動裡面，你嘅教練都係好重要嘅。我好驚訝，我話教練，我跟咗你2日啦，我竟然冇跌過。跟住咧，教練就同我講，佢話係啊，以前咧就安排啲初級教練跟初級學員，高級教練跟高級學員，結果咧成個山坡都係餃子，好似落餃子咁樣跌到咧，周圍都係人，跟住啲人就唔嚟噶啦。跟住我哋發現唔係，要揾高級教練教最初級嘅學員，好似我呢啲。咁佢話，所以反而高級初級嘅教練，因為佢已經係教練啦，佢點都比起啲學員勁嘅，咁所以就教高級嘅學員都完全綽綽有餘。我話哇，好聰明嘅安排。咁結果咧，我有一個非常之好嘅體驗。所以我覺得行動裡面，如果你真係有好多疑慮、好驚嘅話，你要揾一個你自己嘅 mentor 係好重要嘅。好啦，咁我舉啲例子，我俾大家睇2個 case 好唔好？因為前2日咧就有個 partner 同我傾偈，咁好好嘅，因為我明佢有呢樣嘢，但係佢自己冇意識唔想嘅時候，其實我真係好難同佢講呢樣嘢啊！即係所以你以為我會周圍同人講，你唔應該咁諗，其實我真係唔會啊！你以為我講就有用咩嚇？咁係要你想先有用㗎，所以咧 Zoom 裡面嘅朋友，雖然你哋聽唔到掌聲，但係我都真係好想咧俾掌聲你哋，係你哋想改變，你哋入嚟，你哋聽咗先有用。咁其實我有同佢佢都有一路跟開我啲課程嘅。咁卒之咧，佢就嗰晚星期4晚就同我寫咗篇嘢，就話俾我聽。佢話：我覺得我真係好糾結。我睇到咧，Alan 佢哋上台分享啦，Lucas 上台分享，其實我真係我好想要嗰種感覺，覺得佢哋好開心，我都好想要呢種好開心嘅感覺，我都好想自己衝出去。但係點解我咁糾結嘅？好驚，好糾結，成日嗱，咁就太好啦！多謝佢 send 呢段 message 俾我，就即刻打俾佢，我話：喂，傾2句，太好啦！我覺得你開始有意識啦。咁跟住咧，佢就話：係啊，我呢排真係成日都覺得自己好糾結。我話其實咧，我識咗你10年啦，你不嬲都好糾結。點解你呢排覺得自己好糾結？係因為你開始對自己嘅潛意識有意識啦。哦，真係太好啦！你知唔知啊？我真係恭喜晒各位。如果你 feel 到自己嘅情緒多咗、熱烈咗，呢個係你對自己潛意識嘅觀察能力強咗。人一定有情緒㗎，我都有嘅。你觀唔觀察到係你可唔可以解決到嘅第一步？咁跟住咧，我就好直接啦。嗱，佢都講咗啦，咁我係咪可以好直接？我話係啊，你好糾結。我話俾你聽啦，我識咗你10年，你成日都好攰，你成日都好病，就係因為你好糾結。你成日都係自己同自己消耗同打仗。你諗下人哋咧就1至7，係咪？返工都係返1至5啫，星期6又可以休息。啊，咁放工都係放8點，衰啲咪10點，好差噶啦喎，係咪？咁至少佢9點至到10點至到12點2個鐘，佢都可以唞唞啫。但係你冇噶，你係24小時1至7365日瘋狂喺度返工，唔係返工係消耗啊，瘋狂喺度消耗，因為你糾結噶嘛。咁糾結啲咩咧？通常都係我睇到佢哋咁樣真係好好啊，我想要嗱，目標嚟咯喎，我想要。嗱，未行2步嘅，一步嘅就行咗1步2步，未行2步就開始，我真係覺得咧好難嘅，我覺得呢件事情好難嘅，我應該做唔到嘅，同埋要花好多時間精力，同埋咧我會好攰嘅，已經開始退啦。你睇未做緊乜都唔做，未做你攰咩啊？難咩啊？你都唔知，呢啲全部都係你嘅 limiting belief 嚟嘅，係你自己話俾自己聽嘅。跟住佢就開始消耗咯喎。行咗1步之後開始稱，好多人都稱咩啊？稱我付出幾多，我收穫幾多？未付出啊，佢已經開始稱啊。咁當佢覺得佢唔會收穫到嗰陣時，佢願唔願意付出啊？梗唔願意啦，就係咁簡單嘅啫嘛。咁所以咪唔做咯。哦，但係唔做咧，又覺得自己好衰喎。但係我真係好想要嗰樣嘢，我唔甘心，我唔忿氣，我要繼續，我要咁樣，跟住再稱，再唔甘心，跟住再，哇！你睇唔睇到啊？係 loop 死晒。所謂嘅糾結，就係你不斷喺度驚你做唔到。
我又好想要結果，我又好驚會失敗，我又好想要結果，咁你會點啊？因為你會好驚俾人拒絕，你咪唔同你家下聯絡咯。因為你會好驚你俾人評判，咁你咪唔係各個平台上面去 promote 自己，去介紹自己咯。啊，AD 呢排係咪堅持咗10日，做咗啲好靚嘅好關於佢自己減肥歷程嘅片啊？即係我覺得有行動嘅人咧係。你問佢啊，佢唔係唔驚噶，佢日日都喺度同我講，唔得啦，咁唔緊要噶，你咪揾你嗰個可以俾到能量你嘅。我上一堂係咪講能量？你揾嗰個可以俾到能量你嘅人，咁佢會鼓勵你噶嘛？我話喂，得噶啦，你得噶啦咁樣，咁佢又堅持多一日，當佢堅持到10日嘅時候，就唔係我俾能量佢噶啦，好多人見到佢都俾能，哇！呢啲你整得好好啊！琴日雙玲喺 office 見到，哇！我真係覺得呢啲整得好好啊，我要向佢學習。咁就有好多人開始俾能量佢，所以你發現當你行動、堅持行動、再行動嘅時候，其實你就開始克服咗呢個恐懼咯。所以冇嘅，我話俾你聽，真係咁簡單㗎咋。咁啊，亦都有人諮詢我關於，哎呀，我都真係好想拍拖呢樣嘢。其實你都一樣要有與之匹配嘅行動㗎。我翻嚟都係問佢嗰4樣嘢你有冇清晰嘅目標？係咪？你點解一定要？跟住你可唔可以感受到你已經有嘅感覺？跟住佢就開始覺得 keep 啦。我一去感受我已經有嘅時候，我就會開始有好多覺得，哎呀，男朋友好麻煩啦，哎呀，我啲時間好趕急啊，我唔想嘥時間喺度係咁拍拖，又跟住散，跟住又揾多一個嚟拍拖啊，跟住好多思想開始出嚟啦，係咪好驚啊？你發現大部分 keep 住我哋行動嘅都係驚咯，我驚我唔夠時間咁樣拍拖好嘥心力，我驚唔啱咁啊點算啊？我驚我又揾咗一啲之前咁樣嘅衰格嗰啲，哎呀我驚我最後都唔夠時間真係結婚生仔咁樣。哇！你咁驚嘅時候，你諗下你吸引翻嚟係咩啊？你吸引翻嚟，哪怕有個男士喺你面前，你一定會錯過㗎，因為你咁驚，你咁瑟瑟縮縮，一係咧你就哇，我真係愛得好泛濫啊！真係覺得哇，總之哇，好似得就得啊，咁樣就試下先啦。咁因為你咁驚，你唔夠時間，你咁驚已經太遲，你咁驚你遇唔到好嗰個，咁你咪走兩個極端咯。一係你遇到啱嗰個，你都睇唔到。你都覺得一定唔啱噶啦，都係嘥時間。一係你就遇到差嗰個，你都覺得哇，試下先啦，反正都唔夠時間結婚生仔噶啦，嗱嗱聲啦。咁你就會俾嗰啲未必好心地嘅人利用咗你咯。你咁急，你諗下 supply demand 嘅嘢嚟嘅啫，即係供應需求嘅嘢嚟嘅啫。你咁要咁我咪調高嚟賣咯，係咪咁啊？即係人際關係，其實大家現實少少去睇，人際關係就係一個價值交換嘅關係嚟嘅。你話下你咁咩？冇噶喎，我同我仔之間都係咁樣噶喎。佢提供極大嘅點講情緒價值俾我，跟住我又提供好多其他嘅價值俾佢。我仔呢2日喺上海，咁我自己就翻咗嚟香港。哇！佢日日打電話嚟，媽咪，I'll call you，媽咪，I miss you so much，媽咪，媽咪，媽咪，我，哇咁，喂我開唔開心啊？哇！我俾錢啦嚇，請去旅行啦，安排行程啦，翻工做嘢啦，即係照顧家頭細務啦，係咪好願意？其實都係價值嘅交換嚟㗎啦。如果你底層啲去睇呢件事情嘅時候，咁就係咁啦。所以咧，你最核心嗰樣嘢都係要令自己有價值。你有聽翻之前我講 limiting belief 同埋即係講局限性思維同埋講愛自己，你一定要愛自己，你要令自己充滿能量，你要真係令到自己相信自己係配得嘅。我真係得㗎，得咗㗎啦，我真係應該擁有咁幸福嘅生活。咁你真係 order 就得㗎啦，你同個宇宙 order 就得㗎啦喎。你話我想我男朋友1米78我想我男朋友識煮飯
我想我男朋友有操開 gym 同我一齊做運動，你想咩都得噶。我想我男朋友好錫我，你要咩都得噶喎，你都可以 order 噶喎。當你覺得你配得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哇，嗰個就係你啦。所以咧，我就覺得係 feel the fear and do it anyways。係啊，你唔會唔驚噶，人人都驚噶。我話俾你聽，我依家都驚緊噶，人人都喺生活中有嘢驚緊噶。I'm not acting on your now self, but acting on your true self。嗱，有啲人問我嘅，成日都有人問我，咁啊，Renee 你就話能量源源不絕喎，第一堂我係咪就已經講咗能量源源不絕嘅？點解我有能量源源不絕嘅？我覺得好攰、好辛苦、好糾結。咁我就話俾佢聽，呢個能量唔係嚟自於 the now self。因為 the now self 你係免不得有好多個批判啦、批評啦、指責啦。咁當然啦，你嘅 now self 同你嘅 true self 嘅距離會越嚟越短。你依家嘅 now self 同你嘅 true self 可能係有更長嘅距離。但係當你嘅 now self 慢慢越嚟越用你嘅 true self，即係你未來嘅自己去行動嘅時候，你有一日你嘅 now self 同你嘅 true self 就係合體咗噶啦。呢個時候你就會發現，哇，世界真美好。所以你嘅能量係邊度嚟？你嘅能量唔係而家嚟嘅，你嘅能量係用未來嘅自己嚟嘅。咁所以點解好強調顯化裏面第三步感受你已經獲得咗，達成咗你呢個目標之後嘅感受，因為你嘅腦完全分唔清楚你真係得咗定係你係諗出嚟嘅，佢分唔到嘅，係現實生活嘅體驗定係你諗出嚟嘅體驗，佢係分唔到嘅。咁所以呢個就係你能量嘅來源。點解要叫大家做 manifestation alarm？就係因為你要一路用呢個感受，一路用呢個情緒，高頻嘅情緒去做你每一日應該做嘅嘢咯。呢個係好重要嘅一個技巧嚟嘅。咁你要做啲咩咧？你要做你未來嘅自己會做嘅嘢。咁你未來嘅自己會做啲咩啊？喺到功課啦。今日嘅功課係咩咧？點樣行動咧？我點樣行動？我要做啲咩先可以活出嗰個咧咁愛自己啦，咁有能量啦，係完全係吸引美好嘅方式啊！咁今日係第一篇嚟嘅，下個星期我哋會講第二篇。第一篇我想大家做一個功課，你出5項。你未來嘅最有能量嘅自己會做嘅事情，我想俾大家睇下我當年自己寫俾自己嗰段嘅説話。咁我就寫咧，How do I behave when I'm an FC？嗱，當我係 FC 嗰陣時，我會做啲咩？咁我就寫咗呢五樣嘢出嚟。我唔翻譯啦，好唔好啊？So proudly sharing our vision。我好驕傲咁樣同大家分享我哋做嘅事情嘅遠見嘅理念係乜嘢？So patiently explaining to our clients，我對我嘅顧客好有耐性。點解你會對佢冇耐性？佢唔買，點解你會咁冇耐性嘅？因為你咁快已經覺得係結果，我覺得我顧客一定買嘅喎，我覺得我嗰個人一定買嘅喎。咁你話人哋咁，你咪對佢有期望？我冇期望㗎。但係我唔係期望佢今次買啲咩，或者係合作啲咩噶嘛。但我覺得將來一定有機會噶嘛，將來好遙遠喎。你諗下，我先至得40零歲，活到120歲，我80年，唉！所以身體健康真係好重要，身體健康令你充滿希望。See great potential in each person and respect their timing and thoughts。尊重每一個人嘅時機同諗法，但係我睇到每一個人嘅潛力，你知唔知道？當我睇到潛力，而我又賦予佢出發嘅勇氣嘅時候，我覺得每個人都得，每個人都可以成功嘅。我真心地咁樣相信㗎。你 feel 唔 feel 到我係有力量㗎？我係因為我真係咁相信㗎嘛。咁當然你呢個過程啊，你要訓練你自己相信呢樣嘢。So much love to all my AVOs。好愛我啲伙伴，我唔知我啲伙伴 feel 唔 feel 到我好愛你哋，我真係好愛你哋嚇，真係我係咁你諗下，我相信每個人都得喎，我相信佢哋會做翡翠，會做鑽石，會做 FC 喎，我點會唔愛佢哋咧？愛到不
得知了，係咪啊？啊，咁我相信佢哋會越嚟越好。你話我點樣唔愛佢？我真係愛到不得之了。Feel so abundant in myself，自己感覺到非常充裕富足。呢個係我當年寫出嚟嘅，我依然覺得係好適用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今日嘅功課啦。啊，咁呢個就我同大家少少分享啦。我本身諗住直情影張相出嚟啊，不過我俾屎啦咁樣啊。咁但係我真係好鼓勵大家去寫下，好唔好啊？你可唔可以去寫下你哋自己呢個功課呢五樣嘢？如果你已經達成咗嘅話咧，你會點樣去做？好，咁啊，就到我哋嘅影相時間啦。係啦，太開心啦！下個星期我哋再見。哎，嚟，我哋啲相我 send 喺 WhatsApp group。如果你未有 WhatsApp group，你有相入嚟嘅話咧，可以 PM 我或者話俾我聽。哎，你大家開咗 cam 喎，咁多人開咗 cam，我再影多張先。好，嚟多次先，一、二、三。哎，太好啦，Eileen，你最後都入到嚟，太好啦！你好多靚女靚仔。好啦，今日分享到呢度，我哋下個星期再見。下個星期講行動篇嘅第二 part，講你如何制定計劃。好，拜拜，拜拜。拜拜。哇，小廉你好乖啊，你要抄筆記啊，做得好好。你瞄咗字我聽唔到，不過你做得好好。係啦，拜拜。